5萬蚊首期上車，中山最大嘅湖景物業啊，9000零蚊嘅單價，總價85萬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單位，仲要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喎。大家好，歡迎嚟到心在灣區頻道，我係主持人Zoe。今期同大家咧嚟睇一個我哋嘅300畝湖景嘅物業，一線無遮擋。嗱，我哋成個樓盤咧，除咗喺坦洲係銷冠之外咧，我哋喺成個中山都係銷冠樓盤嚟嘅。咁佢點解會咁好賣呢？首先5萬蚊嘅首期可以上到車啦，9000零蚊嘅單價喺坦洲嚟講嘅話咧，佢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因為成個坦洲咧周邊嘅樓價咧都係賣緊12000到16000嘅一個均價，咁我哋9000零蚊嘅單價，所以好多人覺得真係性價比非常之高，揀翻呢度亦都係不錯嘅一個選擇，因為咁靚嘅環境係咪先？咁另外呢，我哋成個樓盤已經開發咗15年咁長嘅，咁所以樓下呢就已經滿足到大家嘅日常所需嘅任何嘅一個需求都可以滿足到㗎啦。係啦，因為成個商業街咧有成幾百間嘅商鋪咧，全部都係開晒嘅。咁另外咧，我哋而家啱先講到5萬蚊嘅首期上車，9000零蚊嘅單價，85萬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嘅單位喎。而家仲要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另外咧，我哋心在灣區頻道俾到大家嘅服務就係我哋由睇樓開始，我哋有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啦。咁後期成交咗嘅話呢，我哋係有專車專人去接送你辦理銀行按揭啦、網簽合同啦。另外呢，仲有我哋嘅一個銀行卡啦，同埋我哋嘅一個電話卡，呢啲全部都係有專人服務帶你去辦理嘅。後期收樓嘅話呢，我哋仲有專業嘅收樓師傅帶大家去驗收呢個樓，如果有問題，亦都有專人去幫你處理。另外，後期如果住咗過嚟嘅街坊呢，咁我哋亦都有辦理居住證啦，同埋我哋嘅一個啲水電啦各方面嘅。咁另外呢，仲有我哋嘅一個社保醫保，同埋辦理一啲好似揸開車嘅朋友呢，需要換個駕駛證，我哋都可以幫你去預約辦理嘅。係啦，另外仲有我哋心在灣區頻道俾到大家嘅3萬蚊嘅一個現金。另外咧，仲有2萬蚊嘅一個裝修券俾翻到大家。OK， 我哋而家即刻去片睇睇。OK， 我哋而家咧就係喺我哋嘅售樓部裏邊咧呢個區域大嘅區域圖啦，可以見到咧我哋樓盤所在係喺呢個位置嘅，有一個綠色嘅湖呢個位置。咁睇翻我哋嘅交通配套啦。嗱，首先我哋嘅樓盤咧距離咧珠海係非常之近嘅，珠海嘅香洲區市區嚟嘅。咁我哋嘅喺呢個樓盤嘅位置，去到珠海市區中心20分鐘左右。咁去到港珠澳大橋方向，返香港30分鐘左右嘅一個距離，去返拱北都係30分鐘左右嘅一個距離嘅。咁再睇返呢，如果去返我哋嘅明珠站，即係我哋嘅鐵路站啦，大概係15分鐘左右嘅一個距離去到明珠站，跟住呢，南行嘅話呢，就係我哋去到拱北方向啦，跟住北行嘅話咧就係去到廣州南，可以去到中國嘅各個地區都可以去到噶啦，非常之方便吓。咁如果有啲朋友可能揸車過嚟啦，咁樣可以睇翻我哋樓盤門口正對出嚟咧，而家有條寶珠北路咧係新開通嘅一條道路嚟嘅，咁佢亦都即係方便咗我哋街坊咧翻香港方向就會近咗好多，比之前會近咗大概係8到10分鐘左右嘅一個距離，所以好方便嘅。同埋行路出去呢，有一個我哋嘅街市，大概步行10幾分鐘可以買到餸，大型嘅市場嚟嘅。咁再行多2、3分鐘呢，可以去到好多香港街坊都會比較熟悉嘅海鮮佬酒樓，冇錯啦，佢可以飲茶，可以食飯，係啦，啲海鮮都好靚。係啊，我哋平時都會好多香港街坊啊一齊去嗰度食飯，係嘛，飲茶嘅。OK， 咁海鮮佬嘅隔離咧，其實就已經有好多間嘅銀行啦，會喺嗰個位置。想要辦啲銀行嘅業務，我哋周邊亦都可以解決到噶啦。係啦，
咁再行前些少咧，大概咧8到10分鐘左右嘅距離咧，我哋嘅優越城啦，同埋我哋嘅一啲市政服務行政中心啦，全部都係8到10分鐘左右嘅距離可以去到噶啦。係啦，咁 OK， 我哋再睇翻我哋嘅沙盤。咁 OK， 我哋而家嚟到咧項目裏邊嘅一個沙盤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咧成個沙盤非常之大啦。咁總共我哋成個沙盤可以見到嘅咧就係分咗5期啦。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喺呢個位置嘅嗱，售樓中心位置。跟住咧，我哋而家在售嘅話，見到呢幾座就係我哋而家在售嘅4期4區位置啦。咁成個項目咧係環湖而建嘅，可以見到其實大細總共有3個湖面，咁實際嘅總嘅面積個成個湖咧係有成300畝咁大嘅。咁 OK， 我哋睇翻項目咧，介紹一下啲配套。咁我哋總共開發咗5期啦。咁我哋而家每一期嘅樓下咧有我哋嘅巴士站嘅。可以見到，另外咧後邊嘅5期嘅後邊呢個位置啊，都有個巴士站總站嚟嘅。咁佢亦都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咧，直接係喺呢個位置咧坐車翻到我哋嘅香港太子荃灣位置嘅啦。咁 OK， 我哋再睇翻呢個位置啊，康體中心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一個會所。有7000平方，裏邊會有我哋嘅健身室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恆溫泳池啦，仲有一啲瑜伽室啦咁樣嘅。另外呢，我哋喺大概售樓中心隔離呢個位置呢，仲有一個大型嘅一個超市，咁可以買到肉菜啦，平時嘅一啲生活用品啦，全部可以喺晒呢度嘅。咁另外呢，我哋成個項目嘅每一期樓下呢，都有一啲商鋪嘅。咁總共係有成500幾間嘅商鋪啦，咁全部都已經係基本上開晒業㗎啦。咁你日常所需用到嘅一啲由食飯啦，先講食飯啦。咁食飯嘅話，由早餐到宵夜，全部有齊晒。同埋平時好似，假如我哋嘅好似安裝咩窗簾啊、窗戶啊各方面嘅，全部喺樓下都有，包括洗車亦都有嘅。係啦，跟住買餸嘅話呢，除咗我哋喺超市買餸呢，我哋好似類似錢大媽呢啲咁樣嘅一啲新鮮細型嘅商鋪呢，全部都有成10幾間到20間左右嘅呢個數量。係啦 ，OK， 再睇翻我哋嘅教育配套呢，我哋喺呢個位置有一間幼稚園同埋一間小學，跟住呢個位置呢有間中學。咁再睇翻呢邊，嗱呢度有間幼稚園啦，同埋呢度呢亦都有間幼稚園。呢度仲有一個方德小學，呢個係新開嘅。嗱，總共咧有成3間幼稚園、2間小學同埋1間中學嘅，所以喺呢邊居住咧，日常嘅需求，同埋咧讀書返學，全部都冇問題嘅。咁附近嘅話咧，亦都係大概行路10零分鐘到20分鐘左右咧，即係行路喎，唔係坐車嚇，都有間醫院喺附近嘅。所以其實相對嚟講，喺呢度生活，你所有嘅便利性可以得到嘅嘢，全部喺樓盤裏邊都可以得到。嗱，OK， 再睇翻呢，就係我哋而家在售嘅4期4區呢邊。咁我哋而家在售嘅話呢，係有8座、10座、11座同埋12座嘅。咁當然啦，11座、12座呢，我哋已經係基本上呢就賣晒㗎啦，仲有些少尾貨係仲有嘅。咁另外呢，而家主推嘅話呢，就係我哋嘅8座同10座啦。咁先講翻我哋嘅8座。咁8座嘅話呢，01、02戶型就係135平方嘅南北4房，跟住呢03戶型喺前邊呢度，咁就係107平方嘅飛機戶型嘅南向嘅4房嚟嘅。咁 OK， 再睇翻10座啦。咁10座嘅話呢，佢相對嚟講其實有優勢嘅地方就係咩呢？佢可以望到大湖同埋細湖兩邊嘅，因為佢比較靠右手邊啲，所以佢大細湖可以望到嘅。咁你再睇翻我哋嘅01、02戶型10座嘅01、02戶型係115平方嘅南北4房。係啦，呢個位置呢，2樓開始呢就可以望到湖景㗎啦。咁03、04呢就係我哋嘅89平方嘅南向4房，係望翻我哋花園嘅。咁 OK， 我哋戶型呢而家在售嘅話就係呢啲嘅。咁我哋即刻去睇一睇我哋嘅示範單位。
OK，我哋而家嚟到咧89則嘅一個異地嘅示範單位，咁但係佢亦都係1比1，到時係交樓，你而家見到都會係呢個狀態嘅。咁 OK，入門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個過渡，呢個玄關位咧，呢度係留咗一個凹嘅位置咧，俾大家做一個鞋櫃嘅，係啦。跟住咧再入嚟，可以見到成個客廳係一個直廳嘅設計啦。咁呢邊係一個餐廳位置。餐廳嘅話咧，佢就擺咗一個4人嘅餐台。嗱，大家可以見到上面有個送字嘅。咁到時交樓俾大家嘅話咧，亦都會送埋呢啲台或凳啊，咁樣俾到大家嘅。咁 OK，我哋再入嚟廚房位置。咁廚房嘅話咧，佢係做咗一個 U 字形嘅設計，雖然唔係好大啦，但係佢係一個89則嘅單位喎，都做咗 U 字形。咁冰箱咧位喺呢度。咁就送嘅冰箱都係展示俾大家睇㗎啦。咁 OK，呢啲到時嘅交樓標準啦，即係喺呢啲櫥櫃啦，同埋呢個消毒碗櫃啦、爐頭油煙機都係交俾大家嘅。咁呢邊仲有一個雙槽嘅星盤，呢個採光窗非常之大嘅。OK，咁廚房係呢個位置，咁再出嚟咧，餐廳過嚟對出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啦。咁客廳大家可以見到一個皮質嘅梳化。送俾大家嘅，非常之靚仔嚇，同埋呢個大嘅4方嘅一個茶几啦，同埋呢個電視櫃啦，同埋大電視都係送俾大家嘅。咁 OK，出嚟呢個露台位置，露台嘅話咧，佢就同客廳一樣咁闊，咁個進深咧大概係1.5米左右嘅啫。咁呢個位置有一個凹位咧，就係預留俾大家放洗衣機嘅。咁上邊亦都可以做一個置物架，可以擺啲洗衣液啊，各方面呢啲咁樣嘅嘢，係啦。咁 OK，我哋再睇下我哋嘅房位置。入嚟第一個空間咧，就會係我哋嘅洗手間位置。嗱，交樓標準嘅話，會有洗手台啦、鏡櫃啦、馬桶同埋淋浴間嘅。係啦，到時呢啲大致上包括呢啲牆面咧，都係會整埋俾大家交樓標準嚟嘅。OK， 過嚟睇第一間房。呢間客房咧，佢就擺咗一張1.5米嘅大床，跟住有床頭櫃啦、衣櫃啦，全部都係贈送俾大家嘅喎。包括咧呢個窗台位咧就係全贈送嘅一個面積嚟嘅，可以俾到大家做一個窗台嘅使用。如果後期嘅大家需要改動嘅話咧，可以利用埋嗰個窗台嘅位置。OK， 呢間房咧，大家可以見到呢間房係露台佈建嘅，佢係有一半嘅面積咧係贈送到俾大家嘅。大家可以見到嗱，呢個紅線嘅位置咧就係一個呢邊過嚟就係一個贈送嘅面積。咁到時交樓咧，呢度係會有一個護欄咁樣嘅形式啦。到時咧，可能如果封窗嘅話咧，需要大家自己做一做個封窗。咁正常嚟講，2000蚊左右可以做到一個封窗㗎啦。咁 OK， 入嚟主人套房。主人套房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係做咗一樣都係乾濕分離嘅。呢度一個圓弧形嘅一個狀態，呢個淋浴間，馬桶喺呢個位置。咁鏡櫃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嘅。主人房嘅話咧，佢亦都係擺咗一張1.5米嘅床，咁成一面嘅窗台位全贈送，包括俾大家睇一睇呢個衣櫃。成一面嘅衣櫃都係贈送俾大家㗎啦。OK， 呢個咧就係一個89則嘅3房2廳2衛嘅一個單位。咁大家見到啱先嘅嗰啲全部嘅家私家電，全部都係贈送俾大家嘅。OK， 我哋而家即刻去睇睇下個示範單位。OK， 我哋而家嚟睇呢個咧就係115平方嘅4房單位。咁佢到時鞋櫃咧係要擺喺呢邊嘅位置嚟嘅啦。呢個位置係預留可以做到一個鞋櫃位置嘅。OK， 入嚟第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露台佈建嘅一個房啦。呢個位置其實就到時咧就要後期自己封一封窗嘅，到時交樓係冇窗嘅。咁 OK， 呢度咧，我覺得可以做一間棋牌房啊，或者係做間細房，呢個位置係冇乜問題嘅。咁佢呢度咧就做咗一個書房嘅設計啦。咁 OK， 我哋入嚟餐客廳係一個都係算係一個直廳嘅設計啦。佢呢邊係南北對流㗎嘛，兩邊都有窗戶同埋嗰個露台嘅。咁 OK， 呢個係餐廳位置。入嚟嘅話咧，就係廚房位置啦。
廚房位置嘅話，到時交樓標準亦都會有我哋嘅一個廚櫃啦，同埋呢個油煙機爐頭啦，同埋仲有一個消毒碗櫃位置嘅雙槽嘅升盤，同埋大嘅採光窗。呢個位置預留咧，呢邊就係有一個雙開門冰箱嘅位置預留俾到大家。大腰字型，我覺得呢個廚房115平方嚟講 OK 嘅。咁呢個餐廳位置咧就可以擺到一個。佢而家擺咗一個6人餐台咧，你擺張圓台冇問題嘅呢度，同埋呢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嘅話咧，佢亦都預留咗一個洗衣機位俾到大家。呢個位置可以上邊做一個儲物櫃。OK， 我哋過嚟睇一睇我哋嘅客廳位置。客廳嘅開間同埋餐廳嗰度係一樣咁大細啦，咁亦都到時呢間房雖然佢而家做咗示範單位，擺咗一啲其他嘅一啲家私家電啦，咁到時交樓我哋亦都會有嘅，係啦，咁成個對出咧就係露台，呢個係主露台，主露台亦都係一個1.8米嘅進深啦，同埋大概5米左右嘅一個長度嘅。係啦，到時後期喺呢個位置開始咧，你做一個風窗嘅處理，呢度呢間房可以退到出嚟，同埋客廳亦都可以褪到出嚟，留翻嗰邊做一個通風啊，各方面嘅晾衫褲啊，嗰個生活露台，我覺得都幾唔錯。OK， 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一個靜區位置。靜區嘅話，第一個入嚟嘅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嘅洗手間，交樓標準亦都有我哋嘅洗手台啦、鏡櫃啦、馬桶、淋浴間位置，亦都會有一個贈送嘅窗台位俾到大家嘅。OK， 我哋再過嚟睇一睇呢間連接露台嘅房。佢呢度咧就擺咗個1.5米嘅床啦，兩邊有床頭櫃位嘅，但係我覺得衣櫃位咧可能要預留喺呢個位置，係啦，預留喺呢個位置，所以咧呢張台到時可能就要換一換位置，我覺得可以擺喺嗰個角落頭，可以到時可以褪一褪，但係唔得喎，有啲悶啊，我覺得呢邊咧如果你真係想要擺個床頭櫃會好啲，就可能擺得落。我覺得係啦 ，OK， 睇埋另外一間房。呢度咧就係第3間房啦。第3間房咧，佢呢度就擺咗一張1.2米嘅床，咁櫃咧就會做咗喺床頭嗰個位置咧做上嚟。呢邊就成個窗台位。其實如果位置轉一轉，用埋呢個窗台位咧，將床擺到呢度，跟住嗰邊就可以做一排衣櫃。書台床頭櫃冇問題嘅呢間房，只不過佢嗰個設計唔一樣咧，佢個擺法就唔同咗啦。咁OK，主人房位置，主人房入嚟咧都可以見到成一排嘅窗台位全贈送啦，同埋呢個成一面嘅採光窗擺咗一個1.8米嘅大床床頭櫃兩邊，跟住咧就係步入式嘅衣帽間位置。佢依個衣帽間咧就兩邊擺咗個衣櫃位啦。到時咧，其實佢呢個設計咧，我覺得如果唔想個洗手間對住張床嘅話咧，我覺得呢度咧做一個趟門嘅設計，即係推拉翻嚟，即係平時可以關翻之後咧，你就唔會影響話唔使話驚個洗手間對住嗰個牀啦。係啊，入嚟咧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個洗手間同啱先公共嘅洗手間差唔多大小嘅呢個洗手盤咧。鏡櫃、馬桶、淋浴間，亦都有贈送嘅窗台位俾到大家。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115平方嘅4房2廳2個洗手間嘅一個單位嚟嘅。咁呢個戶型咧115平方，同埋我哋嘅一個135平方嘅2個單位咧，係都係4房嘅。佢亦都係直面望湖嘅，即係冇遮擋嗰隻。所以我哋後期如果想要揾，一定要要求有湖景嘅，就選呢2個單位。OK， 我哋再睇下一個示範單位。呢個咧就係我哋嘅135平方嘅4房2廳2衛嘅一個單位。咁入門咧，玄關位係呢個位置，咁亦都好似之前咁樣預留咗一個1排嘅凹位咧，就俾大家做一個鞋櫃同埋儲物嘅。咁 OK， 第一個位置咧就見到我哋嘅呢個露台佈建嘅呢間房，咁佢就做咗一個風窗啦，跟住就
擺咗一個1.5米嘅床啦，一個床頭櫃啦，同埋一個衣櫃喺呢個位置嘅。咁窗台位嗰度其實都已經係屬於露台㗎啦，係啦。咁佢已經係有一半嘅面積係贈送到俾大家嘅。咁入嚟咧就可以見到成個客廳咧非常之開間，非常之闊啊！跟住咧，佢係南北對流嘅戶型啦，可以見到呢邊有一個景觀露台啦，咁呢邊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嘅，兩邊嘅露台都非常之闊啦。啱啱我哋睇下嗱，先嚟睇咧，我哋呢個位置廚房咧，佢就做咗一個大 U 字形啊，大 U 字形嘅位置咧，咁佢有雙槽嘅星盤啦，非常之大嘅一個採光窗啦，包括我哋做好晒嘅一啲櫥櫃啦、油煙機爐頭。同埋呢個消毒碗櫃，跟住預留咗一個位置咧，就係可以放到一個雙開門大冰箱嘅。咁我哋而家贈送嘅話咧，就係呢個3門嘅冰箱啦。咁出嚟咧，可以見到呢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嘅話咧，佢就同客廳一樣咁闊啦，但係咧佢就進深就唔係十分之深啦，但係佢亦都可以擺到，反正你晾下衫啊、擺下嘢啊咁樣，同埋咧洗衣機喺呢邊位置。係啦，跟住上邊嘅熱水器喺上邊，到時做可以整一個置物櫃喺嗰個位置。咁佢餐廳呢個位置咧，佢擺咗一張4到6人嘅餐台啦。咁其實如果你唔想要呢個位置咁闊，你做一個大圓台擺喺呢度，坐10個人、12個人冇問題㗎。呢個位置非常之闊綽，你見到成個空間咁大就知道係啦。跟住呢邊就係客廳。客廳嘅話，大家可以見到我哋贈送嘅一啲家私同埋呢個立式嘅一個雪櫃，唔係雪櫃，講錯咗，係啊，呢個空調，唔好意思嚇。嗱，跟住咧大電視，呢啲全部都係送㗎啦。咁對出嚟咧就係我哋嘅大露台，成個大露台啊非常之闊啦，同埋個長度係非常之長嘅。成個開間咧已經係有成1.8米嘅開間，嗱好闊啊！呢個位置長度嘅話，大概係6.5米左右嘅一個長度嘅，所以喺呢邊你可以做封埋呢度入去咧就係間房嚟嘅客房，咁你可以封埋呢個位啦，或者係連呢個位全部封埋咧，你就會裏邊嘅空間就會非常之大㗎啦，係啦。我哋而家好多啲街坊買咗之後咧，佢都係會做一個封窗嘅處理嘅。大家如果到過嚟實地睇嘅話咧，就會知道。係啊，好多做咗封窗嘅。咁跟住我哋過嚟睇一睇我哋房嘅位置。入嚟嘅第一個空間咧，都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嘅洗手間位置。嗱，大家可以見到洗手盆啦、鏡櫃啦、馬桶、淋浴間嘅位置。跟住咧，佢呢度咧就會做咗一個飄窗嘅位置，係贈送到俾大家使用嘅。呢個係全贈送嘅位置嚇，唔計入則嘅，所以成個淋浴間嘅位置係非常之闊綽嘅感覺，我覺得係。跟住再過嚟睇下第一間房，呢間房咧就係啱先我哋講到嘅連接露台嘅位置嘅呢間房，係啦，佢就送咗一個大床、床頭櫃、衣櫃，全部係贈送嘅。所以到時你反正我覺得呢啲送家私家電，我覺得都幾方便嘅，因為好多香港街坊咧，佢覺得我自己去買呢啲咁嘅嘢咧，其實可能佢都會覺得比較繁瑣。如果贈送埋嘅話咧，我覺得真係拎包入住幾方便下嘅。咁 OK，我哋睇第2間房，唔係第3間啦。我哋啱先入門嗰度係有一間房噶嘛，係啊，呢係第3間，唔好意思。嗱，呢度咧佢擺咗一張1.2米嘅床、床頭櫃、衣櫃，同埋成個大概80公分左右嘅一個飄窗位係全贈送嘅。如果你後期想要做一個榻榻米喺嗰度，我覺得都幾 OK。最後睇翻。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位置，大家睇一下主人房嘅位置咧，其實我真係覺得成個空間咁俾到大家135平方嘅呢個主人房，我覺得係 OK 嘅，因為佢成一面嘅採光窗位置啦、窗台位啦，全贈送啦，俾到大家。佢呢張床我估計係有1.8米到2米左右嘅一個大小啦，係啊，全都係贈送俾你嘅，包括兩邊嘅床頭櫃全部都係有嘅。到時咧後期你仲可以自己喺呢度擺一個梳妝台嘅位置，個成個空間你都可以擺得落嘅。再睇翻呢邊。嗱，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位置咧，佢而家送咗一個衣櫃喺呢度，咁到時後期咧你可以再加多一個衣櫃，就成個兩邊有衣櫃位，係啊，好闊綽。跟住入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位置，
嗱，到時交樓都會有呢個洗手盆啦、鏡櫃啦、馬桶啦、淋浴間同嗰個啱先公共嘅洗手間其實係差唔多嘅，亦都有呢個贈送嘅呢個飄窗嘅窗台位喺呢度，沖下涼嗰陣時，我覺得舒服啲坐低都 OK 嘅，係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嘅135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啦。大家可以見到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嚟嘅，咁贈送嘅家私家電，大家亦都可以眼見到。咁另外咧，我哋而家講下我哋嘅服務啦。咁除咗有我哋啱先講嘅發展商送嘅家私家電以外咧，咁我哋亦都係有我哋心在灣區頻道嘅一個服務嘅喎。咁我哋係由睇樓開始咧，我哋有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啦。跟住如果你係成交咗買咗之後咧，後期嘅一啲辦按揭啊、簽合約啊，同埋開戶嘅嗰個銀行卡啊，同埋電話卡啊，呢啲我哋都係有專人去接送你去辦理嘅。咁屋企後期收樓嘅話咧，我哋亦都有專業嘅收樓師傅去幫你去驗收。如果有問題嘅話，我哋亦都有專人去跟進嘅。咁後期咧，我哋可能街坊過嚟住之後咧，我哋會需要辦一啲居住證啊、醫保社保啊，同埋一啲好似我哋香港好多街坊揸車過嚟嘅，需要辦理一個駕駛證啊，我哋都可以幫你去預約辦理嘅。咁另外咧，我哋心在灣區頻道咧，可以俾到大家3萬蚊嘅現金回贈啦，同埋2萬蚊嘅裝修券俾到大家嘅。咁OK，我哋今期咧就睇到呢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我哋可以俾個 like我哋啦，同埋關注翻我哋嘅頻道嘅。我哋下期再見。